阿文去邊啊？執晒啲嘅。哦，我有個朋友要去美國啊，佢叫我幫佢睇屋，所以我咪順便搬去佢屋企度住咯，費事麻煩你啦。咁都唔使走得咁急㗎，你咪諗住走都唔同我講聲係嘛？哎呀，唔係啊，我見你呢排好忙咁樣，唔想因為啲小事麻煩你啊嘛。再講啊，我只係搬去人哋屋企度住下啫嘛，又唔係永遠都唔見嘅。不過你呢排喺度忙緊啲咩啊？冇，呢排忙緊個新嘅劇本，所以要聯絡好多人，同埋又要做好多資料搜集，又同好多人 contact。係咩？原來寫劇本係要吸毒嚟到搵靈感㗎？我冇吸毒啊！你係咪知道咗啲咩？我知道咗一啲我唔應該知道嘅嘢。我真係冇吸毒，嗰啲係貨板嚟嘅啫，我攞俾人嘅啫。總之唔關你事，你唔好問咁多啦。你話唔關我事，你知唔知你咁樣叫藏毒販毒啊？我真係對你好失望啊！我當你係我最好嘅朋友，而你又點對我啊？你到而家都仲喺度呃我。我唔知你以前同我講嘅邊句真邊句假，我以後都會再信你嘅。嘉文，放手啊！你以為用呢種方法我就會原諒你啦咩？我講過我唔會再信你噶啦。你信我？我唔想噶，我根本就冇得揀。我本身有一個好幸福嘅家庭，喺我8歲嗰年，阿爸阿媽意外死咗，跟住入咗孤兒院，俾人蝦，甚至俾男人搞。喺我人生最黑暗嘅時候，曾經出現咗，佢帶我離開孤兒院，供書教學，養大我，栽培我。我曾經以為佢係我嘅一個希望，你點知佢同所有男人都係一樣？喺我16歲嗰一年，又搞咗我。佢所做嘅一切嘢都只不過係想控制我，逼我做好多我唔想做嘅嘢。我根本就係一個射線公仔，我每一日都似行屍走肉咁，呢種感覺你知唔知有幾痛苦啊？直至第一部出現，我覺得佢同我好相似，好多嘢都係身不由己噶。佢令我覺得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返我一個人。但係陳生知道咗我哋嘅關係，佢唔俾我同佢一齊。如果而家你都走咗嘅話，咁我不如死咗佢算啦。你以前點解唔講呢啲嘢俾我知啊？點話你知啊？犯法嘅嘢，我驚你知得越多，你就越睇我唔起。對唔住啊，嘉文，你係我最好嘅朋友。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以後都唔做呢啲嘢啊？你以前做呢啲嘢可能係為咗錢，但係而家你唔係咩都有啦咩？但係呢啲嘢全部都唔係屬於我嘅。
咁你都唔可以一直咁樣噶，遲早有一日會俾警察捉到噶。我知，但係佢始終都係我恩人。我知道佢係你嘅恩人啊，但係你為咗佢做咗咁多年嘢，你準備報恩報到幾時啊？我知佢太多嘢啦，佢唔會咁輕易就放過我。就係因為咁，你更加要為自己打算。我應承你，總之我唔會再俾自己衰落去。你而家終於知道汪子琪係一個咩人啦？我嗰日同佢傾咗好耐啊，我睇得出佢自己都唔想咁樣噶。佢話唔想嘅，但佢真係販過毒啊嘛，販過毒就要受到法律制裁。咁你唔可以幫下佢嘅咩？嘉文啊，唔係我哋唔想幫佢啊，但係汪子琪做過嘅嘢一定要受到法律嘅制裁。但係佢以前救過我噶，如果唔係我俾人強姦咗噶啦，話唔定變到好似佢咁添啊！佢係我嘅好姊妹，我唔想就咁就放棄佢啊！我冇叫你放棄佢，我淨係想你搬走。我驚之後佢發生咩事會連累到你，你明唔明啊？請 Sir， 呢件事我又唔係咁諗喎。如果汪子琪咁信任嘉文，將嘉文留喺佢身邊，可能會幫到我哋。你想我出賣佢啊？冇可能啊！我絕對唔會做啲咁嘅嘢噶。咁你想點啊？我覺得我暫時都係留喺佢身邊，等佢情緒穩定一啲，我先至走得未遲。而家我哋個網站咧 run 得幾好啊，但係不過覺得為咗我哋生意安全着想咧，我建議每日咧都要停翻3個鐘，可以咧等我哋去做翻啲安全嘅維護。喂，你聽我講嘢啫。有咩網站要做維護啊嘛？每日要停3個鐘喎，O 唔 OK 啊？得㗎啦，電腦嘅嘢你話得咪得咯？點啊？前嗰幾日阿陳健係咪約咗你食飯？冇乜嘢係嘛？食咩飯啊？根本就係同基爺夾唔埋做場戲，俾我交數。交數交咩數啊？我有1200萬未交翻合聯社嘅，無端端要我交數喎，我邊有咁多現金啊？帶俾 Jessie， 諗住揾你幫手，又唔知點解揾佢唔到。合聯社啲數關陳健咩事啊？點解要交數俾佢嘅？咁佢呢排懷疑我啊，對我不滿啊嘛，咪同基爺夾埋睇我盤數咯。大哥大辣辣成1200萬，咁你有咩方法啊？得㗎啦，又唔係第一次，搞掂嘅。小心啲喎，阿 T 近排夾得你好緊。知啊。好，做咩仲未走啊？係啊，啱啱同科技網絡罪案調查科嘅歐 Sir 開完會，有咩進展啊？佢話而家監測緊 Turbo 嘅 server，做一啲解密嘅工作。如果有咩進展，會即刻通知我。咁你同佢保持聯繫喎？知道㗎啦。喂，好耐冇同你站台腳啦。今日我老婆同個女去旅行。Sorry。喂，係，唔該晒。阿頭，咩事？情報科話 Turbo 今晚會出貨，我要即刻出發。小心。OK。喂，嘉豪啊，呢堂嘢你交俾我搞咪得咯，使乜你親自出嚟搞？時間緊迫，個人又想低調，記住啊，要保密啊。收到。水水，搞掂佢。
全世界落車。係，大佬。醒 Sir， 見到你真係安樂晒啊！我前面部車爆胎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啊！你哋咪玩嘢啊！咁今去邊啊？有想點啊，古 Sir？想阻止你犯案咯。冇人天生係中意犯案嘅，我都係俾人逼到走投無路先咁做嘅。3個之中你最聰明，我就最擔心你行錯路。路係由係行出嚟嘅，想去邊都得。不如咁，我俾條路你揀。哇！嗰度發生咩事？唔係你真係啊！你真係你各自返屋企食飯。阿頭，你冇事啊嘛？冇，我只係論盡啫，俾阿車鋪走甩咗。嘅，黐埋喺度。叻仔喎，咁快搞翻掂。應該嘅，分內事啫。陳生，今次都係交接上嘅無心之失，我保證合聯社以後唔會有同樣嘅事情發生。人嚟噶嘛，點會唔犯錯啫？如果明知故犯，先冇得原諒嘅啫。冇嘢，我走先啦。陳生，我都走先啦。好啊。陳生，點解頭先唔踢爆佢係用合聯社啲貨嚟賺錢？如果件事搞大咗啊，俾人知道你有 MB 告密，咁就唔好啦。明白。今次算佢好彩，不過佢過得初一過唔到10，我當佢牙膏咁擠，擠乾擠淨，冇利用價值嗰陣時，再處理佢。我追到後巷，我都唔見到 Turbo 啦。原來匿咗暗角位，突然間衝出嚟恐低我。我起翻身已經唔知去咗邊。最唔低係俾條友仔走甩咗啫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橫掂都通緝緊佢啦，咪睇佢匿得幾耐咯。古 Sir， Turbo 嚟咗。咩事啊？我係陳李張律師事務所嘅張偉文律師。我當事人韋俊軒先生想解釋下尋日所發生嘅事。其實尋日所發生嘅事都係一場誤會嚟嘅啫。唔好意思啊，古 Sir。尋日咧我就趕時間去傾大生意，咁當時飲咗啲酒，所以唔小心喺後巷撞到古 Sir。我今日專程上嚟咧係同佢道歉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古 Sir， 撞到你添。好啊，咁請你跟我過嚟錄份口供。請。都差唔多噶啦，多謝韋生你同我哋合作。唔該晒，請 Sir。有乜嘢可以同我聯絡嘅？好啊，Turbo，可唔可以傾兩句 ？OK 嘅。點樣請 Sir？你知唔知今次你好好彩？份口供寫得好清楚噶咯喎，我冇犯法喎。今次係有人舉報你，你知唔知你嘅處境好危險？多謝你關心，不過呢啲係我自己嘅事，我自己有分數。Turbo，如果你唔想變成第二個莫耀強嘅話，就同我哋警方合作，轉做污點證人。莫耀強嘅死就係因為佢想同警方合作，我唔會咁戇居啩。做點
係，大家唔係咁熟，麻煩叫我韋生。OK， 韋生，我同你講，你以後唔好再做啲犯法嘢。如果俾我知道嘅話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。你個律師喺出邊等你喎。我走先。冇嘢喎。口供冇乜特別，佢講嘅嘢同頭先喺大房講嘅嘢一模一樣。佢帶得律師嚟都預咗點拆㗎啦。只要一日販毒嘅話，我哋都有機會拉佢。陳生，試下呢啲30年嘅普洱。陳生，基爺，周寶，陳生飲茶嗰陣最唔中意人打攪你知㗎。如果你有事，你應該提早同我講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嚟揾基爺，唔知陳生喺度。有咩咪開心見誠講咯。基爺，我專程揾你，係想同你講一聲唔好意思。上次筆數係我處理得唔好，搞到亂咗，對唔住。仲有，我呢幾日認真諗過，論資排輩，合聯社坐館呢個位，我都唔係好啱坐。你唔想做坐館？自己知自己事，冇料就係冇料。咁快揾夠啊？錢話揾夠嘅，東哥。不過我同 MB 咁多牙齒印 ，MB 成日都啄住我喎，為咗大家發達啦。咁莫耀強咧，太子咧，又唔見佢哋俾 MB 啄。論膽識論火候，佢叻仔過佢哋好多。陳生過獎啫。好啊。咁但係之前你同 Doctor 搞漢沙出嚟，令到個市場立立亂，你係咪應該搞翻掂啲手尾先？明嘅，我知點做。咁我走先啦，唔阻大家飲茶。陳生，佢知道我哋好多嘢嘅喎，就咁你叉隻腳翻出去，好危險嘅喎。佢係個叻仔嚟嘅，不過亦都係個反骨仔，留咗喺度對我哋一啲好處都冇。陳生，點啊？仲有冇唔舒服啊？你知唔知 Turbo 佢想離開社團啊？咁你批准咗？呢個人好高騖遠，不守本分，而家有毛有翼啦，就想拍下屁股走人。咁你只係俾個機會佢出去闖下？係我俾機會佢，佢先有得闖嘅。我安排咗一單嘢俾佢，事成咗之後，我就去放佢走。成日燒肉啊，呢度出名。唔該。喂，係喎，你應承咗陳堅幫佢代表合聯社嗰度去泰國度做交易咩？住咗佢冇俾我走得咁順攤嘅啦。但係不過漢沙佢係金邊嘅毒王，點解要走到去泰國做交易咧？呢個咧
曾經嘅部署，佢最主要嘅目的就想拉攏埋漢沙，將佢啲貨全部歸晒佢嗰邊。咁既然係咁，點解陳堅佢唔親自出馬？點解硬係要派你過去？你真係當佢傻嘅咩？有危險噶嘛？鄭金燦、漢沙，一個係泰國毒王，一個金邊毒王，兩個都唔妥嘅。佢係知我同漢沙有交情，先叫我過去幫佢搭路啫嘛。漢沙姐會聽你講咩？我係個老毒嘅，都係為錢啫。如果條件開得好，我話唔肯噶。我成日覺得，因為陳堅嘅目的冇咁簡單。呢條廣州大奸狗，我都覺得啊，佢有陰謀。咁你仲為咗佢冒險？到今時今日冇得揀嘅喎。我同你一齊去。黐咗線！你屋企仲有阿爸阿媽要照顧啊！我出嚟當差嗰日已經判咗條命出去㗎啦。當差咧，你有咩事？仲有3萬幾差佬可以俾你 call back 㗎。我係今次去泰國，除咗漢沙同鄭金燦，仲有泰國警察，隨時釘死我哋。咁啊，所有更加唔可以俾你一個冒險。你一個人去幫到幾多啫？你又知我幫你唔到，所以如果你唔帶我去嘅，你就唔當我兄弟。使唔使講得咁盡啊？係㗎啦，就咁決定㗎啦。一摸隻手咁粗，就知道係吳嘉文啦。哼，都唔好玩㗎。小姐，我係警察嚟嘅，觀察力咁低咧，好容易出事嘅。你當咗係你嘅反啊？哦，咁又唔同喎。如果我係警察嘅身份咧去拉你嘅話咧，就會拉你去坐監。如果我係你男朋友嘅身份拉你咧，我就要管你一世。你就想？係啊，嘉文，其實你幾時搬翻屋企住啊？我都唔知道點同 Jessie 開口。咁你有自己屋企噶嘛？咁唔通成世喺佢屋企度住咯？我知道，但我唔忍心咁樣對佢啊嘛。OK， 我同你講個故仔。有一個非洲人啊，喺非洲嗰度執咗隻老虎仔翻屋企，諗住當寵物咁養。點不知啊，老虎仔大咗之後，一樣咬死咗個主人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我明你嘅意思啊，但係 Jessie 係人嚟，又唔係老虎。咁都有危險性噶嘛，到你受傷咁就遲噶啦。啱心未？嚟到啦。我唔知佢哋識得。我諗佢哋唔係淨係識咁簡單啦。好冇啫？有咩啊？同你一樣。OK，唔該。我知點處理。我諗陳生唔係淨係要你趕佢走咁簡單。陳生，我識咗吳嘉文好耐，佢份人點我好清楚，佢一定唔會出賣我。佢男朋友係隧道咗阿 Sir 嚟㗎，Jessie 點做嘢㗎？咁感情用事嘅？既然佢同你咁好朋友，點解同嗰個差佬拍拖咁耐都唔話俾你知呢？陳生，呢件事真係同佢冇關係，你可唔可以放過佢？我保證佢一定唔會出賣我哋。我唔係唔信你啊，我係唔信佢嘅。你要記住啊，最好嘅朋友都有可能會出賣你。嗱咁啊，如果泰國交易順利嘅話，我就考慮放過佢。多謝陳生。冇咩你可以走。係，陳生。陳生，搞掂泰國單嘢之後，你打算點樣處置Turbo啊？唔睇佢做法啦。
你嚟做咩啊？做咩唔聽我電話又唔揾我？我諗我哋暫時都唔好再見啦。唔係而家先嚟驚我。陳生已經知道我哋嘅事，我驚佢會對付你。你做完泰國單嘢好走啦。咁你咧？你會點啊？跟咗一世？我唔會同你走㗎。陳生始終都係我恩人，我唔可以話走就走嘅。如果我哋再見面嘅話，佢一定會對付你。我唔想你有事啊！一直未出過嚟。對寶，起身啦，走啦，走啦，起身。陳生，咁夜揾到咩事啊？我話頭先啊，睇中條裙幾靚嘅，不過突然之間醒起，唔知會唔會以前買過，所以上嚟睇下。你打俾我咪得咯，唔使親自上嚟啊。咁我自己上嚟睇下都冇問題啫，係嘛？驚啊！裏邊收埋邊個？我本來想放你一馬嘅，係噃，唔屬於你嘅嘢唔好貪，貪念會累死你。本來我哋已經決定要分開嘅啦，你放過 Turbo 啦。Jessie，放低槍佢。陳生，唔好逼我。對唔住啊，今次我累咗你。咁我都冇理由睇住你死㗎。一係對我啦，我應該聽你話，唔好見住。而家仲講呢啲嚟做咩啊？不如諗下以後點算仲好啦。你打算點？陳生犯人點我好清楚，今次搞到咁，佢一定唔會放過你。你都係有咁遠走咁遠。我係話你啊。陳生咁大勢力，
我一定要同佢解釋清楚。如果唔係呢件事斷唔到尾，等我消息。仲有膽嚟揾我？陳生，我希望你可以原諒我。你真係好中意個退步？我知我做錯，所以我先至打電話嚟同你解釋。仲有咩好解釋啊？你要處置我唔緊要，但我希望你可以放過 Turbo。你覺得我會放過佢咩？如果你肯放過佢嘅，我可以俾翻啲嘢你。乜嘢啊？你瑞士銀行資金流向嘅記錄。原來你一早收埋我哋記錄，諗機會嚟威脅我。陳生，我唔想㗎。之前幫你做嘢嗰陣留低咗份 copy。如果唔係非不得已，我都唔會咁樣做。非不得已，非不得已，原來一早非不得已啊！一早可以非不得已就可以反叛我，係咪？如果1個鐘頭之後我唔處理呢個指示嘅話，呢份記錄就會自動 upload 上網，先係毒品調查科。陳生，我唔係威脅你，我係求你。如果你肯放過 Turbo，我應承你，我一定會俾翻賬戶記錄你。OK。如果 Turbo 喺泰國，幫我搞掂埋最後一單嘢，我就放你哋。多謝陳生。頭，你唔係飛泰國嘅咩？做乜仲未機場啊？係啊，仲未夠鐘啊嘛。同埋我諗到莫耀強個律師之前俾人滅咗口，所以我想翻嚟睇下啲證物，睇下有冇啲新線索。有咩發現啊？呢度有3條鎖匙，第一條嘅鎖匙就係開莫耀強嘅房嘅房門，第2條就係去開嘅桑拿鋪嘅桑拿 lock 架鎖匙，第3條我仲未知係開邊度。喂，你真係差唔多時間㗎啦，不如咁啊，呢件嘢留俾我同啲手足查。OK。你記住啊，我哋今次行動嘅目的咧，係希望可以將兩地毒王一網打盡，亦都希望從中去查到陳堅嘅犯罪證據。你要謹記，你喺泰國係冇執法權，唔好亂嚟，同我平平安安翻嚟 ，OK？Yes sir。我換衫，車你機場。我擺翻啲證物落去證物房先，喺停車場等。OK。今次交易咁危險啊，真係唔需要你跟嚟。就係你話危險，所以我先更加要跟過嚟，多個人多個照應好啲啊嘛。總之一陣交易叫咩事，唔好理我，自己我走先。你放心啦，大寶你今次都好大陣仗，搭船去咗澳門，再坐飛機去福岡，再到淺粒兜咁大個圈嚟咗呢度，咁先冇咁容易俾人跟啊嘛。喂，朋友，唔好意思啊，手提電話。嗱，先聲明啊，安全起見，唔好有黑 feeling啊。咁仲好，唔使有誤會，放心喎。
想買啲嘢飲啊，嗌上車飲啊。唔該。呢個許修平靠唔靠得住？你知我答案只會有一個嘅啫。我啱啱同李東傾完電話，我哋今次嘅任務就係你代表合聯社同漢莎交易，之後再幫漢莎同埋鄭金燦達成合作協議，我哋就完事嘅。之後佢哋點合作都唔關我哋事。不過嗰陣時講，我又唔覺得佢哋會咁講口齒咯。咁陳生不嬲都係一個好守信用嘅人嚟嘅。咁啊，就喺邊度交易咧？鄭金燦個竇陣間我會過咗去先，你要接漢生。喂。ตกลงพวกเขาจะเจอกันที่ไหนป่านนี้คุณยังไม่มีข่าวอะไรเลยเหรอแล้วนี่สายสืบเราเป็นอะไรหรือเปล่า汪子琪同 Turbo 做嘢咁小心，我諗我個線人未必有機會通知到我啫。ผมได้แจ้งหน่วยเหนือให้รับทราบแล้วเรามีกำลังแล้วก็อาวุธพร้อมที่จะปะทะกับพวกมันถ้าเราจับเจิ้นจิงซานกับฮั่นซาได้แล้วก็ทุกอย่างก็จะเรียบร้อย我有個要求，如果陣間 take action，盡量唔好傷害到 Turbo， 我想留翻佢條命，帶佢翻去香港。ความจริงเรื่องนี้เราจัดการเองก็ได้ เพราะยังไงคนชั่วมันก็ต้องได้รับโทษตามกฎหมายอยู่แล้ว完全明白，但係 Turbo 曾經做我哋香港警方嘅卧底，佢而家變成咁樣，我都有責任，所以我想親手拉佢翻去香港，受到法律制裁。ผมเข้าใจ sorry。啱啱 卡 center 通知我香港警方，話修平曾經去過呢間便利店嗰度碌個卡。ขับรถจากที่นี่ประมาณครึ่งชั่วโมง咁我哋即刻出發。เดี๋ยวก่อนปฏิบัติการครั้งนี้อันตรายมากนะเราได้รับคำสั่งจากหน่วยเหนือให้คุณพกพาอาวุธได้ แต่ไงคุณต้องปฏิบัติตามแผนของพวกเรา Thank you。แม่ค้าที่นี่เขาบอกว่าเคยเห็น3 คนนะมากินอาหารที่นี่修平曾經喺呢間便利店嗰度碌個卡。ครับผมได้แจ้งหน่วยให้ทราบแจ้งทุกหน่วยทราบสกัดจับผู้ต้องสงสัยตามแจ้งก่อนหน้านี้บนถนน3049ทุกหน่วยทราบเปลี่ยน夠未？哎呀，頭先我口渴，諗住買水，點知冇晒泰幣，所以我碌咗卡。我同佢講咗咯，電話唔用得，卡唔碌得，會俾人跟㗎嘛。sorry，下次唔好啦。Hey， 我哋今日 friend。喂，做咩啊？仲唔開閘？冇事冇事，安檢啫，通傳緊嘅。喂，細佬，你知唔知幾多人揾我啊？我睬都唔睬佢啊！不過見到你咁有才華，俾我有咁好嘅條件，所以我帶晒嗰啲手足嚟呢度泰國嘅。係嘅，西爺，等一陣，好快好快。
仲等咩啊？走啊！真係，嚟等多陣先啦，唔爭在啊，係咪？快不到！喂，點搞㗎？冇嘢啦，唔好意思。係啦，唔會啫。上車。好。搞咁大壇嘢，一人傾唔成，點解大鑊？我哋同兩邊都溝通咗，應該冇問題嘅。李生，喂，鄭老九，好排場，好架勢喎呢度啊！咁你喺你老家嗰邊都唔弱啊？彼此啦。喂，舊年我細佬嚟泰國插旗，一去就不回頭。呢筆帳我仲未同你計喎。咁我之後有批貨喺公海俾人搶走咗，我又要同邊個計啊？誒，呢啲都係陳年舊事，大家都係求財啫，唔係求氣啊嘛，係咪？係咯，沙爺，聽講你個細佬一直都唔服你，其實咁都幾好啊！而家咪唔使擔心有人搶呢個位咯。啊，我屋企嘅家事你都咁清楚？梗係啦，你係大人物，咁有影響力，一定要留意嘅。總之舊事咧就冇必要提啦，我哋齊向前睇啊！好，以後大把世界。好，我哋咪向前看咯。沙爺，你冇問題嘅話，以後你個貨就交晒俾鄭生。至於啲貨點燒、運去邊度，你都唔使擔心，淨係坐喺度出貨收錢得啦，又唔使冒風險。鄭生有冇問題？沙爺，2000萬美金，使唔使揾人數佢？唔使數啦，我哋仲要合作噶嘛，咁都唔信你咩？咁以後咪唔好合作咯。今次都係多得 Turbo， 我哋先引到你過嚟泰國啫。你講咩啊？你出我，你殺咗我都冇着數啊！你頭先咪問我，你嗰個細佬嚟咗泰國去咗邊嘅？佢咪跟咗我咯。你死咗之後，第二佢翻到金邊取代你，咪繼續同我合作咯。你冇事。係咪你？係咪你揾啲差人過嚟？我唔係幫阿天，我淨係想幫你。廢話。
走啊！阿天，自己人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。全部朋友，放低佢！唔得噶，今日放低佢！放低支槍！趁下，抌低支槍！放低槍！冷靜啲！放低槍，等我嚟處理。放低槍，退後！嘉文，冇事啊嘛？好痛啊！冇事啦，冇事啦。喂，咩事啊？陳生，發生咗啲意外。雖然漢莎死咗，不過鄭金燦都俾太監拉埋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 เสร็จแล้วค่ะ 點啊？痛唔痛啊？梗係痛啦。醫生話好彩只係擦傷，打咗破傷風針冇事啦。唔怪之得我之前打你電話唔通啦。你細佬仲以為你同 Coco 上咗大陸，原來就係俾佢捉咗。其實我覺得 Jessie 都唔係咁樣噶，都係李東嘅錯。佢哋根本一早有預謀。李東捉你就係為咗要挾 Jessie。有冇因為我嘅關係影響你哋辦案啊？唔關你事㗎。同埋今次行動其實都好成功，泰國嘅警方佢哋都好滿意。嚟，睇下。多謝。你休息一陣，我出去傾兩句。嗯，好啊。點啊？有咩消息啊？ฮันซ่าตายในที่เกิดเหตุเฉินจินซ่าถูกจับตอนแรกคิดว่าจับเฉินจินซ่าได้แค่คนเดียวแต่ตอนนี้ก็ยังดีที่จัดการฮันซ่าได้咁接唔接到推報佢哋？พวกมันหนีไปหมดแล้วสารวัตรชาติชัยสั่งการมาแล้วว่าให้จับพวกมันให้ได้ Thank you สารวัตรชาติชัยแปลกใจมากที่เห็นคุณอยู่กับเทอร์โบในเหตุการณ์คิดว่าคุณเป็นพวกมันซะอีก我只係朋友身份幫阿請 Sir 手嘅。其實我哋三個係由細玩到大嘅好兄弟，所以唔想佢行差踏錯。好可惜，始終都勸唔到佢改邪歸正。พวกผมจะจับตาดูไว้ให้ผมขอตัวก่อนนะครับ Thank you เ
點下頭。OK， 知道。點啊？肥佬講咩？國際刑警嗰邊通知，話陳堅喺澳洲坐私人飛機嚟咗泰國。嚟咗泰國？佢夾埋鄭金燦埋喺漢山目的都已經達到咗，咁佢仲嚟泰國做咩咧？我諗佢嚟呢度係想對付一個人。俊軒，而家泰國警方通緝緊佢，如果俾佢哋揾到嘅話，俊軒一樣會有危險。呢個就係莫生個 locker 啦。唔該。邊個？果然係 iCloud 個 password。呢啲銀碼有晒日期同埋數量，好大機會會係莫耀強同陳堅嘅資金流向記錄。咁我哋係咪可以即刻控告陳堅？呢啲最多只有做佐證，釘佢唔死。即係話，我哋要更加 solid 嘅證據，譬如佢身邊嘅人。譬如汪子琪，冇錯。對唔住，陳生，今次係我辦事不力，自俾差佬揾到莫耀強留低嘅證據。你太失策。但係其實佢哋而家得單方面莫耀強留低嘅證據，我哋同合聯社不嬲都係現金交易，根本都冇銀行記錄。條友又死埋。就算差佬揾到我哋都冇用。鄭金燦而家拉咗，佢咁大嘅地盤，一定要揾人接手。我諗最有可能接手嘅，應該係佢個仔鄭仲坤。搞掂佢個仔，比搞掂佢老豆易好多。不過因為實會有好多人去爭。咁又係，越快傾掂越好。但係而家出邊風頭火勢，陳生，啲嘢交俾我做啊！哼，讓泰國差佬知道我嚟咗咁咪點啫？我係香港公民、正當商人，佢哋可以做啲咩？而家最緊要嘅就係要盡快揾到個反骨仔推保同埋謝氏。李東華陳生嚟咗泰國，要我哋見佢。黐線，仲見佢？佢之前借我約漢莎出嚟，跟住懟冧佢，擺明就係整個局出嚟裝我啦。之前仲話應承可以完成呢單嘢就俾我哋走，而家去見佢，10條命都唔夠死嘅。佢成日話做人最緊要講信用，其實最冇信用嘅就係佢。之前應承你放過我，都係因為我有利用價值嘅嘛。而家去見佢，一係咧就將我哋交俾泰國警方，再唔係咧就即場殺咗我哋兩個。咁我哋而家可以點啊？熄咗個電話佢，唔好聽。講你風險冇咁緊，我哋揾日順利離開泰國。但我一定要翻去揾翻條頸鏈。當時咁遠，揾得翻條鏈機會好微嘅。條頸鏈對我嚟講好緊要。除咗係我阿婆送俾我之外，我仲喺入邊收埋嗰份晶片，係咁多年嚟陳堅喺瑞士銀行嘅資金流向記錄。如果我哋冇呢條頸鏈，去邊度都死。
揾到啦！揾到啦！你點揾到你度嘅？你細細個就跟我，嗰陣時好多男人打你個主意，但你入晒未深。我因為想保護你，所以有一次你喺醫院嗰陣時，我就揾咗個機會喺你隻腳嗰度裝咗塊晶片。我就擔心你，所以先咁做嘅啫。非不得已我都唔會用嘅，但係我點都諗唔到，你今日真係會背叛我。你喺我隻腳度裝晶片，你有冇當過我係一個人啊？我都係想保護你啫，真係變態！變態嗰係你，你明知道佢係我嘅人，你都夠膽搞啊！我抌出街係垃圾啊，都係我嘅，你冇權急。我俾多一次機會你同我懟冧佢，以前嘅嘢可以一筆勾銷。你覺得我仲會聽你講咩？你覺得我仲會信你咩？你真係決定要背叛我啊！如果你想人聽你講嘅，你養隻狗咪得咯。講多次。我話，如果你想人聽你講嘅，你養隻狗咪得咯。狗啊！我而家打死狗先！陳生你真係好正，我真係好佩服你。你想講咩？表面上你係一個商人，一個慈善家，但係其實你係香港最大嘅毒品代理，你呃晒全世界，緊唔緊要？最勁嘅，你呃埋你自己啊嘛！收聲！唔啱聽，隊有冇咯？隊啊，預咗噶啦，嚟打呢度，呢度啊！開槍！俾你啊！你抱佢啊！你啊，都係你一手造成嘅。如果冇你嘅出現，就唔會有今日嘅結果。呢都係你嘅問題。
有冇我出現 ，Jesse 都唔係屬於你嘅。如果冇你，佢就唔會咁對我啦。你真係乜嘢都要呃自己，我真係好佩服你嘅自私。我自私，你知唔知幾多人跟我還飯食啊？如果冇咗我，一早就餓死晒啦！仲可以咁風光啊，搵咁多錢，咁你又知唔知？就係因為你販毒，你害咗幾多屋企，害咗幾多人啊！就算我唔做，好多人都會做嘅，又係啲歪理。你啲歪理，咁再食幾多人？呢叫你情我願啊！佢收咗我錢，梗係以為我賣命，佢條命係我㗎。好啊，你望下呢邊 ，Jesse 應該死啊！佢應該死嘅咩？由始至終，你都係當佢發泄工具，當佢奴隸咋，唔好再拖廢話。佢呢條命我啊，我要佢哋死就死啊，嚇，包括你啊！點啊？冇事。想捉我冇咁易啊！唉，我哋大家一鑊熟。
俊軒，你點啊？頂住啊！你真係咁大鑊，顧二婆，你死啊！司長，呢位警員韋俊軒係我哋之前派出去臥底。韋俊軒，你知唔知今日古 Sir 帶你嚟見我嘅目的？清楚，司長。古 Sir，你可以繼續。韋俊軒，鑑於之前我哋有臥底行動失敗，經我哋開會之後，決定俾個機會你將功補過。由而家開始，你再唔係警務人員，你之後所做嘅一切，你同警隊無關。不過你之後嘅行動，警方會給予你豁免權，希望你適當運用，好堪易犯法。而喺行動嘅時候，要以市民大眾生命財產為第一。行動完成之後，可以重返警隊，明唔明白？Yes sir。希望你今次馬到功成，不負所望。Thank you，司長。俊軒，俊軒，俊軒！我啱啱同上頭開完會，個個大 Sir 都讚你，好快你就可以見波升職啦。做咩？有職升都唔高興嘅？阿頭啊，點解你唔話俾我聽，俊軒做翻臥底？其實我開始都冇乜計劃，我都係突然間諗到想搏一搏嘅啫。當時我喺後巷見到佢，我得兩個選擇，一係拉佢，一係就再俾多次機會佢。我始終覺得佢唔係一個壞人，所以嗰晚3個之中你最聰明，我就最擔心你行錯路。路係由行出嚟嘅，想去邊都得。不如咁，我俾條路你揀。冇人噶啦喎，唔使做戲啦嘛。我驚有 CCTV 或者有人用手機拍咗擺上網，咁啊麻煩啦。咁你嗰啲對白都諗下，次次都嗰幾句。咁警察梗係講呢啲噶啦，我又唔係編劇。不如咁啊，你叫編劇幫我寫，下次我講啊，好唔好？點解趕時間交貨啊？我係幹探嚟噶，俾你就咁走咗，我邊有面啫？你俾啲嘢我啦。俾咩咧？唔理你啊，嚟。唔係啩？打你啊？啊，唉，唔理啦，頂住啊！嚟啦！1、2、3，前線，識你咁耐，叫我打翻嚟。喂，咁點啊？自己搞掂啦！而家安樂晒，佢冇行差踏錯，又可以復職。你兩兄弟咧，就可以繼續拍住相。Thank you, sir。望夠未啊？咁靚女俾人撩都好正常嘅。由落車你就及到我而家，間水管埋我，你差人啦，定我媽？低估。Jessie， 等我好耐。你游得有啲慢啊，可以再快啲。不過以我等嘅男人都冇乜好下場。你打俾我，我出現你面前，好似都唔夠1分鐘。以後我想見你嗰陣時，你出現就得。俾你啊！敷人啊！如果呢一刻我哋開心嘅話，咪都係翻開心嘅回憶。
却不敢承认，爱得太过自做咩啫？冇嘢喎。講啲開心嘢。啊係喎，阿請 Sir 下個月見 board 咯喎。咁正，冇啦，辛苦咗咁耐，終於有成果啦。咁啊，都係多得大家個努力，我先至可以見 board 嘅啫。周平咧？我啊，都係揾啲嘢做下先咯。做咩都唔緊要，香港大把路揀，最緊要冇犯法啊！我知啊，你咧？我啊，準備入學堂 train 啲新人咯。咁幾好啊！啊，仲有我阿媽咧話想約齊大家聽日就去我屋企食飯，大家有冇興趣？我唔去啦，收平去。點解唔去啊？我傷都未好，要戒口，去到你度食齋咩？關咩事啊？有人要帶我新朋友翻去見阿媽，揾我哋去親。啊，喂，好心你啊，咁大個人帶女見家長咁啊，使唔使我哋幫佢陪你啊？有多咁啊？嘉文，好嘢㗎，好嘢咩？又幾好嘅。喂，個肥佬又話今日過嚟嘅。佢琴日同我講話今日要開會，佢點嚟啊？你仲好啦，唔使認錯死肥佬，係咪先？古 Sir，我頭，古 Sir，等你好耐啊，咁遲先嚟啊？係咯，買嘢俾你飲啊嘛，費事你口響啊！好凍喎呢啤酒。多謝阿 Sir。係啦，頭先講咩肥佬啊？咩肥佬啊？聽唔到喎。唔係我哋講緊嗰個肥佬，咪就係頭先喺度經過嗰個啊嘛。哦，咁就係喺度經過嗰個咯，嗰個肥佬。喺度經過行到嚟呢度，企喺你面前嗰個肥佬。梗係唔係啦？頭先嗰個肥好多，你咁 fit，你有腹肌又成㗎嘛？仲叫 fit 好啦。陳兜啊，你估我唔知你班友仔啊喺背後叫我做肥佬啊？啊？你叫啊？你叫啊？你叫？你叫？我冇啊。冇。你咁斯文，點會淨係嗌名啊？一定嗌埋姓嘅。肥佬姓咩嘅？姓咩啊？死啊嘛！叫我做死肥佬啊嘛，係咪？離晒譜啊！你真係膽啊！你自己講嘅啫。啊，覺得自己好 fit 係嘛？好，一個二個入去 PTU 再操過，好冇 ？PTU 好咩？我諗住去飛虎喎。係咪？係啊，唔一齊操咯。一齊操啊！係啊，我跟你哋揾食啦，好冇？任㗎。唉，唔好意思啊，遲咗。等你有咩所謂啫？係啦，一份禮物送俾你。做咩無啦啦送嘢俾我？咁你上次介紹嗰份工俾我，咁我都要多謝你噶嘛。你都冇去。咁當陪住禮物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你上次冇去，我幾失望。我知啊，其實當初我真係好想去嘅。但係不過後尾我喺俊軒間公司發現咗啲嘢，跟住仲俾阿李東打傷咗。我話時話，你係咪嗰陣時已經幫請 Sir 做緊嘢？所以你知道點解有好多嘢我都唔話得俾你知？你嘅衰啦，咁 friend 都唔話俾我聽。你知唔知嗰陣時我擔心咗你幾耐啊 ？Sorry。咁我都明你有苦衷嘅。其實你當初冇有着想。係我有危險，所以我離開俊軒間公司，我真係好感動。所以我成日喺度諗，如果完咗單 case 嘅時候，我一定要好好咁報答你。所以你就送嘢俾我。係，同埋我仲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咩事啊？我想追你。你唔好亂講嘢啦！好惡噶，惡咪幾好咯，對住啲反係要惡啲噶嘛。咁我真係冇機會啊！咁 friend 唔好講呢啲啦，我哋一齊。
喂，你聽唔到我講咩啊？我話一齊行啊！哦，係啦，你覺得我今日咁樣打扮啦，唔會似 MK 妹咯嗬？我今日覺得你好靚同埋好斯文，OK？媽，媽，阿媽可能入去喺裏邊睇緊課，我入去睇睇佢叫佢出嚟。嗯媽。嗯。喂，阿妹，你邊位啊？我啊，我係，你係邊個啊？哦，你想嚟呢度買嘢係嘛？你想買咩啊？我知道啦，你一定係想嚟買我哋鋪頭嘅靚米，等我介紹俾你你啦。又知我要買米？睇下我哋鋪頭啲靚米好好噶，超市嗰啲冇得揮噶。啊，睇嚟都幾識貨喎。咁邊隻米好啲啊？如果係我買嘅話咧，肯定買呢一種啦。又幾好喎。咁買邊隻好咧？係？如果係我啊，就會全部都買晒。哦，咁好啊。咁我買啊，你幫我包起佢啊。好啊。阿媽，啊？你哋識咗㗎啦？識咗啦。你個伙計幫我搞掂晒啦。咩伙計啊？媽，原來係阿嫂啊，咁識做生意又幫到手。阿哥冇揀錯啊？冇事啊你。Auntie 啊，頭先係我多事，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，我都係中意頭先你咁樣大情大性。係。哇，原來嘉文姐搞掂咗阿媽，睇嚟我應該好快就有個阿嫂噶啦，係咪？收聲啦！啊，係啦。因為我唔知道 Auntie 你中意啲乜嘢，我買咗啲護膚品俾你啊。哇，做乜咁客氣啊？呢啲嘢我啲師奶唔識用嘅。阿媽你唔啱啊，我啱啊。咁啊係啊 ，Auntie 啲皮膚咁靚都唔使用啦。阿姨，阿姨，喂，誒，你兩個一齊嚟嘅？佢順便車埋我啫嘛。好啦，人齊開飯啦，開台。好。做咩？嘉文幾乖幾斯文啦，做咩成日話 MK 妹啫？其實佢叫 MK 妹咧係有根有據，本身咧佢係住喺旺角區。咩啊？住得咁近啊！得閒咧就叫佢過多啲嚟，啊唔係唔得閒都要叫佢過嚟。阿媽你睇你隻眼發晒光咁樣啊！夏姨啊，你應該係叫佢哋兩個出多啲街。修平啊，我阿天咧就已經發力啦，你都要咩啊？媽，修平哥條件咁好，你驚我揾到女朋友咩？圓圓姐啊！咩啊？黐線嘅，佢咁鬼悶啊，同佢拍拖啊，實好無。你睇你，你個人咁多缺點，好心你係改下啦。哎呀，而家威啦，勁啦，教人添啊喺度，情聖啊你！做咩啊？喂，偉 Sir，恭喜你件波喎！你睇我帶咗邊個嚟？哇，偉 Sir 好靚仔喎！點啊？做咗咁嘅卧底，慣唔慣着翻軍裝啊？仲提卧底喎？我呢啲啊，卧底梗係 professional， 你係走去卧我個底，幾次穿幫唔踢穿你啦！咁我唔係 professional 啊嘛，同埋成件事咧
佢引導我咋？我引導你？嗯。當日我喺球場度同你講啲，有冇道理？有冇道理先？肥佬曾經同我講過句説話，我到而家都好刻骨銘心，就係話，當我哋有能力嘅時候，救得一個得一個，唔做警察，做其他嘢一樣都可以打擊罪犯。仲有啊，當時你唔係出緊臥底嗰份糧，你冇臥底糧出嘅，你係業啊唔係，你係業餘都不如。你睇下你而家成個肥佬咁啊，講嘢全部官腔喺度。仲要啊，幫完兄弟做嘢啊，過橋抽板啊。喂，我都係聽柯打做嘢。我而家咪聽你柯打做嘢咯。我哋去啦，潘國去交啊！喂，你企喺度襲警！襲警！